下係卷一卷二係即係咩啊？閱讀咯，閱讀理解咯，係嘛？跟住再加寫作。中文其實睇多啲書得㗎啦，中文唔使驚中文係我啦。考咁多科最冇壓力嘅一科啊！其實係係因為中文感覺上係睇點温，唔撚使温㗎，屌！中文嗱而家唔知啊，因為咧佢有嗰啲咩範文定乜嘢咧，要背㗎，以前唔使㗎嘛，我哋。嗰陣時好似就冇咁着重話一定要温某啲範文。我以前閱讀理解呢，我就覺得呢，佢專係出到呢，要令人諗得好深噶嘛。閱讀理解，佢睇你理唔理解到篇文嘛。有時我理解得深過頭呢，之後就撲撚咗街啊！我屌，所以就係諗太深，諗太深咗啊！所以大家你按到你見到啲咩，理解到啲咩，寫落去得噶啦，唔使諗咁多，會出事㗎，諗太多。米師傅嘅閱讀筆記就係啦，我想當年就係因為咁，喂。屌話呢個一睇就知係咁啦，冇理由咁樣嘅。然之後我又再加自己 FF 腦補嘅嘢呢，然後就炒撚晒車，設計 FF 咯。真係智商太高嘅煩惱，真嘅呢個。我諗深咗出題想像力啊，最主要係唔關智商事。好撚差，你太有想像力啦。其實係，只要有想像力，閱讀理解唔啱啊！真係。我記得我嗰年呢，我記得我作完文之後呢，考完作文嗰份卷翻去，我係心諗撲街啦，因為我係唔夠字數嘅，我真係諗太多，用太多時間去諗，因為諗住哇我。即係精華咗咁多年嘅中文，我諗住諗好啲嗰個架構，喺算草之後係咁諗下啲架構啊，點樣鋪排啊，你一定唔用㗎啦，我為你啊，梗係唔用咯，直接寫㗎啦，你仲喺度鋪？唔係因為好撚緊張，同埋好想即係將所有嘢執晒喺即係所有畢生所學執晒喺呢篇文度，跟住又反而諗太多，跟住最後唔知得翻半個鐘定點樣，跟住係唔夠時間寫晒佢，之後草收場咧，戇鳩，最後係爭少少字數嘅，跟住最後我作文係你估下幾多？作文應該有3好啊，4啊，夠字數都3， 1、2啊，嚇睇內容緊要喎，我覺得唔關事㗎，你呢個你基本門檻，我覺得2已經係好彩啦。係咩？可能我唔係爭嗰個字數爭太多，即係可能爭幾十字咁樣嘅啫。總之我係一定唔夠嘅，最後攞咗個2算係咁。嗱，大家記住啊，留翻啲時間真係落筆啊！講真，大家睇多啲書就得㗎。如果寫作嘅話，而家講都冇撚用，真係冇撚。唔係都有嘅，速記啊，速記一啲嘅速。你而家上網睇啲文章咧 ，IG 好多嗰啲文章嗰啲投稿嗰啲咧，你睇完之後咧，佢有邊句寫得好咧，嗰啲用字用得靚咧，背撚咗佢先，實用得着嘅。講真，你而家可以擠2句出嚟，我任何題目都用得着嘅句子啊！米師傅推薦句子。早排睇過一篇文，我覺得係幾正嘅，我記咗喺度㗎啦已經。適用於愛情啦，佢分抒情文啊，分嗰啲議論文嗰啲。你揀抒情文，其實你點輸都可以輸到嚿情落去㗎啦嘛。總之你就記多啲呢啲嘢，我記得一句嘅，我講俾大家聽。從前車馬很慢，書信很遙遠，一生只能夠愛一個人。就係咁，太一定筆記先。喂，歌詞你用得就用啦。喂，歌詞都用得㗎，真㗎。係啊，靚就用得㗎啦，冇話唔得㗎。屌你閱卷嗰條撚樣見到呢句即刻俾咗個，即刻借咗少少嘢出嚟，可圈可點咗你先㗎啦！屌，話呢條友有啲感覺。其實講咩咧？講對比起而家呢個社會咧，所有嘢都好快啊！你一生人咧，可能拍10幾20次拖啊，日打電話啊、WhatsApp 啊嗰啲咧，太方便啦。但係以前咧係要用書信啦、騎馬啦，嗰啲好慢啦。總之所謂個距離遠啦，年計咁樣。係啦，你一生你遇到一個人就只能夠愛佢一個嘅啫。其實係好撚有 feel 嘅，所以我就記撚住咗。大家睇多啲。即係咪啲 foot boy 嗰啲解釋嚟嘅咧？即係佢出咗軌，跟住佢就可以回應就話：從前車馬好遠，書信很遙遠，我一生只能夠愛一個人。但係而家呢個年代，唔係你要成篇嘢都好撚有 feel，先至你唔係寫下就可以呢句落去㗎，成件事就炒車。好似我印象中，我嗰年代好似唔提議寫愛情。總之大家係啦，微光熹熹映照，叫醒了夜晚。先嚟老師首詞，攞首晚安莉莉嘅歌詞落去咯。但係你要應用到個意境先得噶嘛。喂，呢啲先百搭啊，同你講。微光輕輕映照，微光輕輕映照，係啦，叫醒了夜晚。哇，屌你係有啲料喎，其實係咪先嚟作詞㗎？首歌叫咩名？啱㗎啦，大家聽嗰啲歌，我以前寫文都係聽方文山㗎咋，佢嗰啲詞你寫撚完落去，你都唔知你啲講乜撚嘢㗎。
啱㗎啦係。但係而家佢哋寫文啊，唔係佢哋寫詩啊，大家你哋唔好搞撚錯先。如果寫詩咧，大家就好撚高分嘅。我想講思琪老師係高材生嚟嘅，高材生嚟㗎佢。屌呢啲佢一定係睇得書好撚多，佢先寫得出呢啲字出嚟㗎。係。嗰個完美往事都吹過，散走了花瓣，仲要押韻，真係勁撚到。個意境啊！你就咁睇佢呢句歌詞，個腦已經自行腦補咗嗰個環境出嚟啦。即係如果你問我哋要抄歌詞，可能真係抄先嚟歌詞，因為佢真係信心保證。真係填詞我只服梁少啊！講真，嗱寫詞方面梁少又係有一手嘅喎。我抵少少。先老師真係嗰個六邊形戰士打爆啦佢係。屌你又有樣又人靚聲甜有學識，呢啲咁嘅女孩子去邊能度揾？先嚟老師係咪單身㗎？唔知我。你熟啲啊嘛？上個禮拜請翻嚟個嘉賓熟啲可能，可能揾機會問一問佢。我覺得寫呢啲文嘅時候係，但係正值你哋呢啲年華最黃金時間、最青春嗰啲，真係又俾女飛啊，又溝唔到邊條女啊，嗰啲呢，你最多時間諗，跟住你就可以寫到呢啲嘢出嚟，就好撚有 feel。最主要你係有嗰個 feel 就寫係啊，根本最主要係 feel 啊，有文筆冇 feel， 真係。DSE 加油啦，各位！大家加油啊！應屆考生，唔係都係嗰句啦，考完出嚟攞到狀元，記得多謝 JFFT， 但係暫時好似冇成功嘅個案喎。冇嘅，未即係有啲即係幾勁嘅，考到5星星嗰啲嘅，但係未去到嗰個可以俾人訪問嘅 level 咯。嗱，所以真係大家見我文筆咁好啦，我當然都係攞2咋。我都係攞2，你夠字數都攞2嘅啫，你夠字數都攞2。我哭撚咗，我諗住係復卷㗎啦，屌佢老味！我寫得咁撚好，你俾2我，你過咗咁撚耐 tips 又食，最後因為我攞2。喂，合格算係咁啦，我屌你，笑死人！中文攞2夠做啦，真係攞咁高托柒咩？屌你中文唔撚跛隻腳就得㗎啦，唔係中文要3喎，屌跛撚咗添，中文要3喎。大家 M3，每人攞2。咁你中文最後攞幾多咧？你全部夾埋。我全部攞2㗎，我所有嘢都係攞2，啱啱好合格，係得數學攞咗1啫。我都再講一次，我全部科攞2，咁勁，啱啱好合格，數學1咗啫。平均分計都唔使計啊，都唔使計，10分左右啦。所以咪見到你咯，我唔知點解會見到你。你考得咁高分有撚用啊？合格都夠啦，我屌你！唔係，即係呢個故事又同大家講咯。所以我同大家講 DSE 成績唔代表啲咩㗎？唔代表啲咩㗎？即係你明明你可能你寫得好，但係你考試得1次，你嗰1次唔能夠代表你成世人嘅走向㗎嘛？啱唔啱啊？所以冇㗎，大家都係嗰句啦，盡力做好就算㗎啦。聽日加油大家！各位觀眾嚟嘢！